大家好，我係招偉豪。今期視頻我哋介紹一套新出嘅一個1120尺嘅一個單位啊，面積數咧係104個平方米，喺萬達廣場呢一邊嘅位置嘅話，大概係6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嚇。而係我哋呢一邊咧去深圳又便利啊，去深圳我哋大概係7分鐘入深圳啦，去到地鐵口嘅時間大概係17分鐘嚇，所以咧非常之便利嘅一個地段啊，靚啊！因為咧我目前就企喺呢個屋苑裏面，咁呢個屋苑嘅名咧就叫做格蘭雲天名苑啊，佢有兩個名嘅，第一個咧就係格蘭名天雲苑啦，第二個名咧就叫做繽紛湯啊，繽紛小鎮啦嚇。所以咧，我依家屋苑裏面睇得係咪環境好市正咧啊？因為呢一邊啊係呢個板樟嶺森林公園嘅一個側面嚇。我哋平時咧喺呢個公園裏面啊，咁有咁好嘅一個森林氧化咧，就係非常之正，即係對我哋嘅身體健康啊、空氣方面啊都好正㗎啊！呢種咧真正嘅可以做到咩咧？即係出則繁華，入則寧靜啊！我覺得呢邊大家可以睇到小區咧，園林非常之靚啦，加上咧呢度嘅入住率好高嚇，80%以上嘅一個入住率，覆蓋嘅一個人氣小區。當時呢個小區嘅一個毛坯房嘅原購價位平均係13000左右一個單價嚇，所以喺目前呢套房嚇104個平方米，咁咧佢嘅總價只需要73萬8，豪華裝修，然後全屋用嘅歐派櫃啊。佢嘅包括佢嘅鞋櫃啊、衣櫃，所有方面都係用嘅歐派嘅品牌，而且咧帶住美的嘅中央空調啦，同埋品牌嘅一啲家私，哇，真係超高檔嘅。我哋上去睇到咧，你就會發覺呢套房真係豪華裝修嚟㗎啦。我哋首先睇到呢一邊仲係一個小區嘅入戶大門啦嚇。咁呢度嘅話非常大氣啲，加上呢邊嘅一啲商業配套喺邊度咧？我哋門口就一條商業街嚟嘅。咁呢一邊咧係繽紛小鎮嘅一個商業街啦，咁門口咧就有一個大潤發超市，就係我哋小區啊，因為我哋依家係第二期啦，呢個繽紛小鎮係分咗2期開發嘅，我哋係第2期嚇，對面係第1期，我哋一出門咧就有大潤發超市，同埋咧對面仲有一個星豐超市啊，呢邊就係一條商業街，我哋門口乜嘢都有嘅，真係去萬達廣場5-6分鐘啊，你想選擇一啲大型購物廣場咧都有應有盡有啊，咁咧。繼續講翻呢個單位先，1120尺嚇，大3房加1嘅一個入戶花園啦嚇，所以做到咧4間房嘅南北對流非常之靚，豪華裝修啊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趁依家天色咧仲未暗落嚟啊，直接上去睇下呢個單位先嚇，就係呢一棟嘅。Hello， 嚟到呢個單位裏面，大家睇到幾愜意啊，係咪？咁我目前咧就喺呢個單位裏面嘅一個屬於係入戶花園啊，咁做咗一個小茶室啦，其實都比較愜意嘅嚇。好舒服，小溫馨嘅感覺啊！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呢套房啊，我哋呢個門口喺呢邊入啦。咁入到嚟咧就贈送咗，其實呢一個面積咧大概係有接近15個平方米嚇，好大嘅一個入戶花園。咁呢一邊嘅話，佢係做咗側面位啊，呢個係屬於係呢個三角形嘅位置嚇，所以入門咧咁呢度做得好貼心啊！佢嘅鞋櫃位置咧，嗱呢度做換鞋一個位置啦嚇，呢度可以晾下啲衫啊外套咁嘅。咁呢一邊咧就有啲衣櫃啊，其實啲屬於係置物櫃嚟嘅，做得好似衣櫃咁，係咪？嗱，大家可以睇到，可以擺好多啲即係個儲物方面咧，可以儲到好多嘢噶啦。嗱，鞋櫃咧佢係做得比較大嘅，就連接住我啱先坐嘅呢個位置，小茶室呢個位置，好正係咪？嗱，呢度咧其實仲帶一扇窗啊，佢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啊，連呢個入戶花園都係南北對流，係嘛？我哋跟住落嚟睇下呢個餐廳同客廳，同樣咧都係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啦。呢一邊咧係主廳嘅一個露台啦，係睇山景嘅，睇住板樟嘅森林。呢邊咧就係睇呢個另外小區嘅第1期啊，喺大門口嘅第1期啦。啊，餐廳位其實我哋首先睇下呢個客廳先嚇。客廳咧係標準嘅3.6米嘅一個開間，大家可以睇到梳化擺咗呢種大嘅生人位啊，呢個闊度咧係3.6米啊，大長度啊真係啊！咁呢度嘅整體啊，佢係一個吊頂啊，佢係用嘅呢啲 LED 燈啊，用嘅呢種中央空調啦，美的嘅。然後呢一度嘅話，電視背景牆做得咧仲加豪華嚇，呢種做嘅係實木板啊呢種嚇，實木板，然後加呢種係複合鋁構板。然後搭配成嘅一個電視背景牆，大家可以睇到嚇，佢嘅一個電視櫃咧，呢個櫃嘅話，你係做喺最面後面㗎啊，呢個係石嚟嘅喎，呢種嚇大理石啊，呢種咧就實木啦。嗱，呢個茶几都係大理石加實木一體啊，佢啲傢俬方面咧用係最高檔啊，真係非常之靚啊！我哋睇下呢個露台嘅件先。
咁露台跟出嚟一個長度咧係加咗10公分嚇，3.7米嘅一個長度。咁呢一邊我哋首先就睇呢個花園園林嘅景啦，啊呢一邊。但係我哋呢一度嘅位置咧，係可以睇到呢個板樟嶺森林公園嘅，因為板樟嶺森林公園呢邊係屬於後面啊嘛。不過佢有一點咧，就係會對住對面嗰邊咧有一間嗰個私人房，屬於陽改房嚇，係佢唯一嘅一個缺點。但係咧佢嘅一個空間咧，佢嘅視野係非常之闊落嘅啊，係屬於開揚嘅一個景色啦，真係啊非常之正啦已經。我哋睇下佢呢個餐廳位先。咁餐廳咧擺嘅大張嘅4到6人位啊，呢邊大家可以睇到係佢整體嘅一個格局咧，即係家私我覺得真係好豪華啲啦嚇，佢嘅呢個品質好高啊，呢個業主做得啊，大家再睇下呢一邊仲做咗個側面櫃啊，咁側面櫃咧，因為佢呢邊係帶一個窗啦嚇，作為一個南北對流嘅景，大家可以睇下呢一邊。嗱呢邊咧就係睇住呢個小區嘅第1期個大門啦，仲可以睇到呢個對面嘅呢個商場啦嚇，星光超市。呢邊下面嗰邊咧就係商業街啦啊，所以啊佢呢度嘅生活咧就非常之便利啊，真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兩面做咗呢個展示酒櫃嘅啊，呢一邊都做咗有啊，呢邊嘅話同樣係一個展示酒櫃啦，做起身咧非常之正啊，真係啊，我覺得佢呢種設計咧好少，我哋真係好似第一次見到咁靚啊個設計係咪？嗱呢邊咧仲有儲物櫃啦啊。然後呢一度嘅話係一啲櫃桶嚇，大嘅櫃桶，呢種櫃桶好大個，啊呢邊仲有嘅，即係如果我哋有啲儲物嘅地方咧，就非常之便利啦，可以擺到好多嘢。再睇埋廚房，廚房咧屬於一個橫視嘅一個 L 字形啦，佢留嘅位置啱啱好啊，呢度係擺呢個雪櫃嘅位置啦嚇，啱啱好留咗位，呢度留有90公分嚇。然後我哋睇下呢度，佢目前咧就用嘅2件套下萬和嘅。咁拆窿位啦，同埋啲洗手盆嘅位置啊，全部都做好晒㗎啦。啊，呢個水壓好勁嚇。同樣廚房係大窗嘅，熱水器咧都已經裝好㗎啦，可以做到咧拎包入住真係。我哋跟住落嚟睇下睡房區，因為呢間房真係好靚嚇。呢邊係未開燈，開燈睇下呢個效果先。啊，其實咧佢係有幾種生色燈嚟嘅，呢邊屬於嚇3個顏色嘅燈位，可以睇到呢一邊嘅話啊。佢嘅一個走廊啊，呢度都做咗一啲間隔嘅啊，所以呢度咧，我覺得佢嘅裝潢同埋設計咧細節方面做得好好。哇！呢間房好大間，係咪？第一間房，呢間房佔嘅實用面積係13個平方米嚇，擺咗咧呢張床係屬於1.8米嘅床啊。1.8米嘅床，然後呢一度嘅話做咗落地窗一個設計。嗱，呢個落地窗咧又唔同啦，因為呢度係冇到梁嘅，係咪？平時我哋睇開嗰啲有窗台贈送嗰啲就有到梁咁矮嘅嚇，所以呢度咧係直接道高樓底比較高。呢邊睇出去嘅視野全係睇呢個園林嘅景觀啦，同埋睇住板樟嶺森林公園嘅一側嚇。呢度仲擺咗2個床頭櫃，我覺得佢呢個空間咧真係做得好正嚇。睇下呢個定制櫃咧，其實一樣嚇，哇！呢個係親膚感嘅一個櫃面嚇，因為佢呢度全屋咧用嘅全部歐派嘅定制櫃啊。大家先睇下呢個衣櫃，佢係一體㗎啊，直接一個門咧就全部拉埋啦。呢種衣櫃其實會更加實用啦，唔使拉嚟拉去啦，係嘛？我哋睇下公區洗手間，同樣都係好大間嘅。呢個公區洗手間我哋嘅面積係5.7個平方米，大家睇到啊，全屋智能嘅一個佢呢度係屬於智能廁所啦，智能嘅呢個係智能燈啊，智能洗手盆，然後咧智能馬桶，哇，落咗咁闊嘅位置，真係地王式嘅享受啦，係咪？嗱，隔斷乾濕分離都做好晒啦，而且淋浴間啊真係大到可以擺一個大浴缸啦，連水槽位啊呢啲所有嘢都全部做好晒啊！呢啲細節方面啦，呢個我哋嘅淋浴間嘅闊度咧，大概計起身係有接近差唔多係1.6米啦啊，接近1.6米嘅長度。咁闊度嘅話，呢度計就係啱啱好有1米啊，1.6米乘1米啊，淨係一個淋浴間可以擺到大浴缸冇問題㗎嚇。但係呢個咁大嘅一扇窗啦啊，呢扇窗好大喎，啱啱好。1.6米嘅闊度呢扇窗，我哋跟住落嚟睇第2間房。咁第2間房我哋入到嚟就係側面呢一邊嘅。咁呢間房面積就細間啲嘅，同樣係擺咗1.5米嘅床下。但係呢間房實用面積大概係有接近10個平方米都有㗎啦啊，9.5個方。因為咧佢帶咗一扇小嘅窗台，窗台嘅闊度係80公分，同樣有窗。呢一邊咧仲做埋呢個定制衣櫃啊。嗱，定制衣櫃嘅話就做咗閂開門㗎啦呢種。呢個係。都係直接拉嘅嘛？哦，都係直接一個門直接拉開嘅。
咁咧呢邊仲擺咗個床頭櫃，大家覺得呢個床頭櫃應唔應該擺咧？呢個床頭櫃，因為你擺咗床頭櫃咧，呢邊就拉唔出啦，呢個櫃嚇，呢邊係拉唔出嘅，所以佢嘅空間有限啦。我哋睇下最後一間。主人房，因為咧我哋唔會入門咧就門對門啊嘛，可以睇到呢一度咧仲做咗一幅油畫，即係掛畫喺度嘅話，就係一個係屬於風水嘅一個設計啦，係咪？哇！睇下主人房幾大間啊，1.8米嘅大床下，2個床頭櫃擺晒，而且空間仲有餘啊！因為我哋呢一邊嘅落地窗設計咧，呢啲梁係冇㗎啊，全部樓底咧可以保持到好高，呢個係佢嘅細節優點。同樣係睇住板張靚新能公園嘅一側，同埋睇住呢個小區下面嘅一個園林嘅。呢度咧仲有一個好正嘅點，就係佢呢一邊做咗定制櫃嚇，呢個係屬於衣櫃加咧有書台一體㗎啦。其實咧佢整體睇起身就係一個現代豪華裝潢啦嚇。我覺得佢咧就比較呢個業主，我覺得佢係好有品味，因為佢將空間咧留得好大啊，正正嘅大生房。睇下主人房一個套間嗱，我哋一入到嚟咧都係智能㗎啦，燈全部都都係着晒嘅，然後咧智能嘅馬桶，但係呢一邊咧就唔曾間呢個乾濕隔斷嘅乾濕分離啦，因為呢個智能馬桶好大個啊，大家有冇發覺呢個智能馬桶用得好大啦？係咪？如果我哋間出嚟嘅話，只能夠咁樣間。隔一個大嘅半色就 OK 嘅，因為其實洗手間嘅空間係好大嘅。佢入門呢個即係呢個門咧，佢拉喺呢邊咧就有啲空間係浪費咗嚇。佢呢個洗手間嘅面積咧有接近差唔多都係5.7個方左右啊，同我哋睇嘅第一間係差唔多嘅。只不過呢個係正方形啊，嗰間係長方形嘅廁所係咪？咁整體我哋呢套房我睇晒啦，大家覺得呢套房咁靚嘅話呢個總價嚇，你73萬8可以買得到。你覺得呢個價位性價比嚟講 O 唔 OK 嚇？104個平方米，然後咧計尺數嘅計，佢係1120尺啦，係咪？所以大千尺一個單位啊！如果中意嘅話，真係手快先可以買得到。呢間房嘅話，應該好快都要賣出，因為我上次拍過一套愛琴海咧，係咪？大家可以睇到有聲冇有話1日之內已經賣出啦，真係賣得好快嚇！想睇到嘅朋友啊，記得掃描係呢個 WhatsApp 同埋呢個 WeChat 二維碼，可以添加到阿豪嘅咁今集視頻咧，我哋就拍到呢度，真係要嗱過嚟啦，因為呢套房真係好靚嚇，各樣嗰啲品質同埋佢嘅裝潢咧，都係屬於豪華風嘅而且呢個地段又正啦，萬達廣場我哋5分鐘可以到達啦，真係去深圳有便利係咪？我哋今集視頻拍到呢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